我哋而家喺呢個維爾火山嘅山腳，今日嘅天氣就麻麻地啦，落雨，仲要係一啲好密嘅雨。咁我哋就着晒防水褸啦，今日都着防水褲啦。一陣間我哋就可以行上去。咁而家咧，呢度打斜呢條路就係可以上到去火山口嘅位置。咁呢個火山咧，佢就話係玄武岩嘅石咧所組成。咁啊，成個山都係黑掹掹咁樣，地下啲沙亦都係黑色。咁咧，呢個圖片就正正咧可以話到俾我哋聽，我哋應該點樣行咧？就係沿住紅色線啦，一路嘟咁咧就望落去好似好平咁樣啦。咁呢度就一路落，咁啊上到嚟呢度。咁你可以咧選擇咧兜一個圈嘅。咁我哋其實係都唔使嘅。咁我哋上到去唔得㗎，因為好斜㗎，好斜，你會唔知點樣上返嚟㗎。咁其實而家呢個天氣，我就話係好細密嘅雨啦，就唔係啲滂沱大雨，唔係滂沱大雨咧就還可以。咁冰島嘅天氣都係好變幻莫測嘅。咁我哋其實尋日朝頭早咧一樣咧，都係有啲毛雨。不過今日明顯咧嗰個天氣嘅狀態係再差啲嘅，唔知晏啲會唔會有唔同。不過今日就係見到啲雲啦、啲霧啦，都係好厚啊，所以件防水褸係同埋防水褲咯，我哋都着咗。還好就係唔算十分凍，不過都好大風喎。係啊，係啊，好彩唔係好大風咯。咁啊，地下呢啲全部都係一啲碎嘅沙，即係碎石啊、碎沙咁樣。係啊，感覺望落去都係比較斜。咁樣畫面望落去咧，就做一條路咯。眼睛望咧就會見到個斜度多啲。我哋第一日着呢個行山鞋咧，已經變咗灰鞋咁樣。而家仲更加灰多啲，有一啲石幾黑色，同埋有少少擰擰地。哇！呢個花好得意。我就話嗰花。恭喜大家，我哋上到嚟啦。睇唔到。前少少，睇下個火山口先。雖然啲霧，但係其實都睇到呢個係一個偽火山口啊，真正。呢個唔係一個真嘅火山口啊，好似兩個世界咁啊！呢邊咧就係漆黑嘅一片，跟住咧嚟到下邊嗰度咧就綠油油咁樣。到時候我較快鏡，你就好似衝落山咁樣。8倍速㗎，哇！年紀大少少或者膝頭哥爭少少嘅話，都會有啲吃力嘅。其實望落去就唔係話好斜，但係其實行上去都有啲咁地。咁頭先講開裝備咧，就嚟呢度嘅天氣，因為都幾大差別嘅，可以。即係個差別可以係好熱同埋凍咁樣。
咁亦都好睇你嘅耐寒同埋耐熱嘅能力。如果你唔想帶，即係你其實最緊要，我覺得嚟呢啲地方咧，就係要 layer 咁樣着咯。即係我哋尋日去睇鯨魚咁樣，就入邊短袖，跟住再加長袖。咁褸我哋都着咗幾陣，有唔同，唔係着咗幾陣，係有幾陣可以 available，我哋可以唔同嘅組合。咁頭先講啦，點解着入邊着短袖咧？就係萬一如果你真係覺得好熱，好似我哋尋日睇鯨魚咁樣，即係曬到不得了，而有啲好驚熱嘅朋友咧，咁佢可以選擇即係除晒出邊嗰啲，咁起碼都仲有件短袖衫，咁就唔會話熱到爆。我就唔係太怕熱嘅，但係我自己都有着件短袖喺入邊，just in case，因為過去嗰2日個太陽都比較猛，咁所以就可以咁樣靈活咁樣調動下啦。咁出邊嘅長袖衫咁就係都係一樣啦，即係你凍起碼我都有多件長袖衫，跟住亦都帶咗件薄嘅羽絨。再外面咧就係呢啲防水嘅 shell， 我哋就叫佢做雨褸，因為佢就可以你唔使擔遮，亦都唔使驚會整濕。咁跟住一浸一浸咧去保暖。而家我呢件咧就係爸爸借俾我嘅，因為我嗰件咧就借咗俾姐姐，因為我帶錯衫俾佢。佢係一件 mini 版嘅薄羽絨咧，係唔啱着，但係唔知點解喺我衣櫃嗰度。咁我隨手咁樣幫佢塞咗落去，跟住佢就着唔到，跟住發脾氣。咁所以我就着我自己嗰件借咗俾佢。咁爸爸又唔係好怕凍，咁所以佢借咗俾我呢件啦，跟住係佢自己加件shell 咁樣，咁佢都夠暖，同埋其實行上係會熱嘅。呢段斜路都用力，咁所以你行上去都會暖咁咯。咁啊，同埋今日嘅天氣又唔算太大風咧，冇乜風咧，所以凍極都有限。但係因為呢度如果凍起上嚟，其實係可以得10零度咁樣。咁如果有啲比較怕凍嘅朋友，佢就可能會覺得好凍咯。尤其是如果你唔一定係行呢啲啊嘛，有機會你行平路，跟住又落雨又有風嘅話，就會覺得會凍咯。咁跟住我哋亦都準備咗一啲暖包啦，因為妹妹其實都係會有機會怕凍，咁所以我就帶咗暖包俾佢。咁啊，暫時就未用得着住，希望都唔使用。咁而家我哋一齊咧就行去呢個洞穴溫泉嗰度睇下 no bathing 啊！咁呢個洞穴溫泉咧，而家就唔可以浸啦。咁其實個泉水咧係藍色嘅，大家見到呢度係藍色嘅。咁啊，啱啱掂嗰啲水咧，都其實唔係話真係好超級熱嗰種，即係都係熱嘅，但係可以接受咯。好靚啊呢度！咁以前啲人就會喺呢度浸溫泉，但係而家咧就冇咯，就係俾人參觀嘅啫。出返嚟咧，呢度仲有條路可以行上嚟嘅，係咩嚟嘅咧？睇下先。有個 crack 啊，好勁啊！而家咧，我哋嚟到米湖溫泉，我哋咧就而家入去睇下咩環境先。咁佢出邊咧就有啲工程啦，有個牌寫住而家係 expand 緊啦，唔知之後會係變成點嘅樣。呢度有餐廳嘅位置，可以坐低食嘢嘅。跟住呢邊咧就係個溫泉嘅入口啦。咁亦都有少少嘅紀念品可以買啦。米湖溫泉廟，米湖溫泉廟。
正。午餐啊 ham and cheese 個包，同埋有呢個 roast beef，同埋呢個都有 ham 㗎。哇！呢個餐廳嘅位置咧，可以睇到成個米湖溫泉嘅喎，依間就會喺呢度啦，正喎！好彩即係冇落雨咯。如果好似今朝再早少少嘅時間，咁就可能會好凍。正喎呢度。應該大黑超啲。算啦。太陽嘅都舒服啊！都舒服啊！我覺得比我想象中暖喎啲水。我本來心目中佢嗰個水係涼啲，呢度係涼啲啦。我覺得呢啲溫泉咧，因為佢好大啦。其實相比起日本咧，佢點解會熱？因為佢個泉細啊嘛，佢個池細，咁咪好似係啦，好 focus。咁其實呢度都熱嘅，不過咧，即係啲大可能大咗咗啫。係啊，因為個 area 大。溫度沒錯。That's okay. One goes with you. Oh, okay. 你知唔知呢一式溝奶色係咩色 Thank you. 跟住以為你屙完啦，一倒咗落，你要快啲。Cheers. Cheers. Cheers. 我哋浸完呢個米湖溫泉，而家翻去離開，去下一站。之前想像呢一個米湖或者係其他冰島嘅溫泉咧，諗住唔會好熱啦。但係咧，我而家好熱喎，同埋有啲位置咧，其實係好夠暖嘅。咁點解會？我估點解啲人會話冇台灣或者日本咁正咧？就係因為佢個池好大，大到嗰啲水溫唔會話成個池都係同一個水溫，所以就變咗即係你去唔同嘅位置就有唔同嘅溫度咯。有啲就暖啲，有啲就冇咁暖咯。但係我覺得 overall 係都好舒服。我哋行入去啦，地熱谷。浸完溫泉啦，成個人暖粒粒，跟住再加上而家天氣咧，就天色好咗好多，所以完全咧唔使着褸，咩都唔使着，就咁，我都係一件長袖衫，都已經夠。咁呢個地熱谷咧，就係佢會有一啲地熱出口咧就噴煙啦，咁啊唔同嘅窿有大有細咁啊，again我哋嘅其實係真係好彩，因為天氣咧其實不錯，除咗今朝有啲雨，跟住我哋去到米湖嗰邊，基本上都係好天。有藍天白雲，啲雲係大嚿啲嘅，但係起碼都係清咗好多啦，冇濕啦，冇雨啦，乾爽啦，舒服啦，氣温亦都好舒服啦，咁樣嚟呢度，我覺得冰島咧就安排行程方面就唔好安排太多嘢喺同一日，咁你就可以好舒服咁去享受一下呢一度嘅環境，同埋你會有多少少時間可以每個地方都睇下、行下咁樣咯。如果你安排得太多，好似我哋第一日咁樣，我哋就變咗好走馬看花式咁去睇，咁就冇咁好 feel 咯。好大陣硫磺味啊！行到呢個位置
臭蛋都冇嘢嘅。係啊，下面哇灰色嘅，嗱嗰個就好熱啦。係咧，灰色嘅喎，好多泥啊！係啊，行咗上去，俾大家睇下先。哇，得意嘅冰島嘅水上樂園。哇！犀利！哇，得意嘅。我哋嚟到 Akureyri 嘅呢個應該係市中心啦啩？呢一度咧就係呢一度嘅Signature教堂。尋日黃浩聰就喺呢度終點。係啦，我哋就上嚟依間 Rub 23。唔知有冇位咧？希望有位啦。希望食下啲呢個有 fish meat 同埋 sushi 喎。呢間 Rub 23食，佢有主打有海鮮啦、壽司啦。咁我哋就嗌咗幾樣嘢，都係有魚啦、有蝦啦，跟住呢個係雞嘅壽司卷啦。跟住呢個dumpling入邊都係肉嚟嘅，咁所以咩都有啲咁樣咯。暫時試咗個dumpling同埋個壽司都好食，壽司卷。咁呢個魚都係，我諗都係真係好新鮮喺呢度附近捉翻嚟。我哋有問 waiter 嗰個 recommendation 㗎，佢叫介紹呢啲啊。我哋想食啲 local， 因為呢度咧都係 port 嚟㗎，咁當然係食海鮮，所以好多魚啊咁樣個海鮮嘅嘢。Good。好亂喎！Seafood platter 嚟嘅，呢個應該就係鱈魚，跟住有帶子啦，有蝦啦，同埋有呢個 Arctic char， 應該係呢度附近捉翻嚟。Arctic char 咪即係北極嘅魚。OK 喎。呢度都有個 Arctic char 嘅，呢個係另外嗌嘅一個 main course。咁即係話香港冇得食嘅喎。哇！呢度一定好食。我就係見到我想食一啲即係冇咁 common 嘅魚類咁樣。好食啊！呢間 Rub 23 Fish Meat Sushi。我哋頭先食咗2個前菜加3個 main 5碟嘢啦。跟住有嘢飲，埋單我諗2000零蚊港紙，唔係平嘅，同瑞士其實都差唔多嘅。其實嚟之前都知道瑞士同冰島嘅消費都係差唔多。哇，好得意喎！呢個啲屋。呢度應該係啲 shopping area， 好唔好玩啊？夠晒滑溜溜啦！呢啲上滑梯。係啊，喺小朋友上滑梯嘅時候，我哋被呢個好香嘅熱狗檔
吸引咗，爸爸就話：不如我哋買過嚟 share 啦。其實我哋啱啱食完飯。買咗個有 bacon 嘅 hot dog。Number 6。Cool。1200蚊，即係等於差唔多一嚿水㗎啦。呢間熱狗檔呢，就係位於呢個遊樂場同埋呢個 graffiti 嘅隔離，亦都係我哋頭先食飯嗰間餐廳附近啦。為食嘅爸爸，係啊，見冇嘢做，啲嘢食。哦，好啦。買呢間嘢咧都好出名嘅，有4.8分啲，哇，好多嘅。4.8分啊，好啊。呢個都係，係啊。哇，好靚。認住呢間啊。係啊，認住佢，我哋應該試啊。市中心嘅呢試食下先啦，睇下係咪真係撳4.8分先啦。我同我包幾耐，即係佢個包唔會咧凍冰冰嘅，有啲包。我哋呢一款咧係呢個熱狗有腸，跟住加個 bacon 嘅。咁佢有好多唔同款式嘅，有辣啦，有加蛋啦，跟住有加呢個唔知咩 click 嘢，好多唔同嘅款式，仲有加 Big Beans。好啦，玩完遊樂場，而家可以打道回府。